你認為同救主慈悲有關嘅一個卡好係咪你開始先？係好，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啱嘛？啊嘛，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咁咧，我就揀咗依張 cat cast 嘅。咁咧，就係有一個共融嘅意思啦。咁我求上主嘅憐憫啦，使人與人之間能夠共融相處啦。特別係救主慈悲嘅恩寵，使人有和平。因為呢張卡係第五屆無殺人，讓我哋停止戰爭，停止人與人之間嘅對立，讓人與人之間能夠彼此扶持、互助互愛，能夠促成家庭。我哋團體嘅共融我哋為此我哋同聲祈禱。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阿 Jane，請你揀卡，睇到啊？誒，睇唔睇到？我揀咗呢一個係睇到。禮儀嘅聖體聖事啦。咁聖洗聖事又係共融嘅其實係我哋基督徒最大嘅共融嘅方法之一，亦都係一個共融嘅愛宴啦。咁我諗想喺呢度藉住，因為有呢一個聖體入咗我哋心裏邊，繼續燃燒我哋嘅愛火，有着愛，我哋係可以令到呢個世界係可以一直都和平，亦都希望，亦都係戰爭停止啦嚇。咁藉住今日係慈悲主日，我希望救主嘅慈悲可以進入去全人類嘅心裏邊，令到我哋係有一個平安、愉快、喜樂嘅在世嘅旅途。阿曼。啊嘛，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跟住請 Agnes。係啊，咁我揀嘅咧係 B2呢個係禮儀嘅修和聖事。咁好感謝耶穌基督佢嘅慈悲，喺佢離開個世界之前，喺佢升天之前，佢立咗聖呢個修和聖事俾我哋，告解釋俾我哋，等我哋能夠真係有機會去徹徹底底認錯，咁一個好大嘅慈悲。個生活聖事係令到我哋人可以喺教會之內同主去和好，同埋要俾機會我哋懺悔我哋嘅罪，令到我哋得赦。咁啊，感謝天主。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Ian，請你揀卡，開咪。咁都係同Alice 同一張啦，所以 卡啦。B2嘅治療的聖事和好聖事，咁呢個係顯出誒、天主嘅慈悲啦嘅愛啦，係對世人可以改過自新啦，係可以令負罪者以痛悔告明及補贖，藉着司鐸嘅赦罪獲得天主和並更新力量啦，咁以及獲心靈治愈，得在教會內與人
與人重新共融啦。咁呢個聖事其實係顯現出佢嘅愛啊，同埋佢嘅對世人可以嗰個自身咧，即係唔係做錯嘢已經冇第二次啦，係可以更新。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Connie，請你揀㗎。我同阿林老師都係一樣啊，揀第五誡冇殺人。希望耶穌嘅慈悲咧係帶俾人哋互相尊重啦，互相寬恕，咁係尊重生命，避免戰爭，促進和平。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Kenneth，你可唔可以揀卡？可以，我揀咗係 C8嗰張 Love and Peace 嘅祈禱卡。我記得今日個福音入邊我都好深刻印象，就係講願你們平安，即係耶穌同我哋講。我哋都特別喺呢個慈悲主日當中，都記得喺戰亂當中唔同地區嘅即係受苦嘅弟兄姊妹啦，尤其是啲小朋友。咁咧求天主真係呢個憐憫，即係唔好讓我哋真係戰爭繼續延續落去啦，而係讓呢個平安同喜樂可以即係俾到我哋啲戰亂嘅地方，甚至唔係戰亂嘅地方都有呢個平安與喜樂咯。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C 8祈禱 Love Peace。嗯，因為咧，我覺得就天主時時都係以愛對我哋啦，咁所以咧，天主就係愛啦。咁因為愛咧，咁我亦都即係引起我哋亦都知道，我哋亦都要唔係淨係愛自己，亦都要愛我哋嘅即係旁人啦，或者近人啦。所以如果係咁，我啊希望世界就唔會再有咁多戰爭啦。能夠有和平啊，咁樣就可以大家呢個過得生活就可能更加開心啲啦。大家都有愛，即係喺呢個人間啦，咁樣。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咁我哋為我哋救主慈悲嘅仁愛啦、慈愛啦，通過我哋嘅祈禱啊，通過耶穌基督嘅轉求，讓我哋分享到天主愛嘅恩賜。我哋喺主基督內向天父祈求。我們的天父，願你的名受顯揚，願你的國來臨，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用的食糧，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但救我們免於兇惡。阿們。耶穌聖心。為我等祈，聖母無念聖心，為我等祈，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show 喺畫面一齊，1、2、3，哈哈，Ian 就同阿 Kenneth 就係同一張嚟嘅，係啦。我同阿 Sylvia 一張啊，OK，好，Ian 講先啊。咁係白衣啦，咁呢張圖同埋你前面呢張圖咧係一模一樣噶啦，可以話呢個係其實聖母都係展現咗慈悲嘅一面啦，終身陪伴住耶穌嘅一生啦，係。好 Amen。咁啊，阿 Kenneth 咧，你嗰個解讀咧吓，同 Ian 一張哈。其實我本身有2張畫面出咗嚟嘅，咁啊一張係即係新嘅我哋國際英文版啦，咁但係我用中文呢度嘅時候，我就係呢一張嘅時候，我係個 image 即刻好清楚，就係瑪利亞，因為佢因聖神受孕啦，佢又未正式結婚啦，亦都未同
未近個男人啦，而係係個肚入邊已經有咗耶穌，佢嗰種謙遜同埋嗰種服從於天主啊，亦都相信天主嘅佢將會誕生一個救主喺度嘅時候嗰種心情咯。跟住另一張俾我即刻出到嚟咧，就係 A2嗰張啊，就係耶穌釘係十字架，隔離係係嗰度係見到有佢最愛嘅中途若望啦，跟住就係係佢自己喺隔邊睇住個仔由出世，即係佢知道佢出世嘅身上之中，佢會喺個肚當中佢成為呢個天主之母啦嚇，但係當時未係叫。咁但係就係到佢死嘅時候，佢都凝望住個仔，即係個希望喺度咯。即係見到就係我知我對天主係冇失去個信心咯。咁我諗呢一種嘅關係，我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係。係即喺嗰個陰府嗰度拯救義人啊！咁咧呢個圖像啊，咁咧呢一個就係最復活啦，耶穌復活啦，同埋佢嗰個下降陰府啦。咁呢度咧有邊張卡能夠體現到天主嘅慈悲咧喺度？好嗱，我哋咧就睇畫面啦，睇下有冇相同嘅卡先，大家。Agnes 嗰張 OK，讚美天主，哈哈，好嘢！Ian 同我又 cat cast 啦，係啦，咁佢係沒有大罪啦，最終必與主一同光榮復活，以及咧其實入門聖事咧，使人在教會內咧開展復活嘅生命咯。呢個其實嗯。係咯，係啦，所以咧佢帶希望嚟我哋復呢個天主慈悲使我哋復活生命，同埋將來嘅生命復活咧，我接古仔啦，就係要肉身復活嘅。而家我哋復活有力量啊，對生命有希望，充盈我哋啊，基督嘅復活，呢個復活咧，使我哋戰勝黑暗。將來咧，我哋就會死人都會復活啊，我哋都會係肉身復活。咁我就揀呢張，我信肉身的復活啦。OK，係係啦，你我都係，揀邊張卡？我都係揀咗 A4啊，個樣好似啊，同嗰幅嗯，畫係就咁簡單。係你嘅解讀係乜嘢啊？呢個係都係。都係突然間喺個一剎那咁樣彈出嚟咯，係好似升天嗰種感覺。係，OK，好，呢個都係啲死人亡者好開心啊！基督救贖佢哋啦，天主嘅慈悲啊，解放嗰啲義人啊，舊約嘅義人啊，OK，好，咁啊，Louis 你揀邊張啊？會唔會同我哋相同啊？我先，我有少少唔同，我揀 B1啊，永生啊，係，係啊，咦，同阿 Sophie 一樣，哈哈，係，因為其實咧，我嗱今日就係聖伯爾主日啦，係，啱啱今日至做完聖伯爾啊，佢有兩樣嘢我頭先分享咗，就係一個就係叫 peaceful，一個叫 joyful，嗯有平安，有喜樂，有呢個嘅呢兩樣嘢，其實對佢嚟講咧，已經係一個同以前嘅經歷之中，佢係一個嘅好大嘅跨越，一個愉悅嚟嘅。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其實永生唔係一個好虛無縹緲嘅。喺個過程中，好多人都會覺得，哇係喎，哇呢啲嘢遙不可及啊！或者甚至話我係咪入咗教，我就已經係覺得係呢個永生就已經係一定係，我就有一個永生嘅憑證啦，有個 passport 喺度啦。但係其實我話，其實好多嘢你要做得好，要讓你自己本身個永生真係好落實實踐嘅話咧，係要需要你喺個人生呢中每一分每一秒裏邊去做到好落地到咧，去真係去做嘅話咧。你發覺原來每一日每一小步，你都係行緊永生嘅一步嚟嘅。呢個就係天主慈悲最後俾我哋嘅就係一樣。係啊，呢個係最緊要最緊要嘅，所以點解我就揀咗永生？好 ，Amen。係 Sylvia，你講埋就我哋結束啦。我今日咧同小朋友講呢個永生嘅時候咧，我就攞咗個例子，就係耶穌舉咗個 parable，就係話咧有10個童貞女有就去結婚咁樣，咁5個就聰明，5個就蠢嘅，咁個聰明嗰啲咧就晨早就已經裝定啲油燈啦，咁到個老公出現嘅時候就可以即刻出嫁啦咁樣，咁另外蠢嗰啲咧就冇油喎，可唔可以借啲嚟？哦，原來呢一個我哋喺地上面要儲呢一個力量係要平時開始儲定嘅，就唔可以臨時去買，因為咧天主道門係會閂嘅。咁所以咧就我就攞咗呢樣嘢嚟講，咁因為佢已經
證實咗佢係可以帶俾我哋永生啊嘛，但係即係喺個墓穴嗰度走出嚟啦。咁樣咁我哋唔係應該向住呢個方向一心一意向呢個方向行啦咩？呢個先至係我哋最終嘅目標啊嘛。Amen，Amen。所以今日救主慈悲就係呢張卡係高峰嚟，係耶穌嘅救贖咧，使到我哋有生命、有現世力量、現世睇到嗰份希望，有來世嘅保證，亦都係有嘅。咁所以我走向一個成全啦，人要成全，不斷死、不斷復活、不斷有生命啦。咁呢度咧就係、其實我就呢個就係保祿啦，後嚟將呢個生命去宣講啦，雅典啊，我哋都係跟隨保祿嘅足跡啦。咁呢度咧就係一位叫做聖馬田啦嚇，佢用愛德嘅服務去見證呢個天主嘅慈悲啦嚇，對人憐憫啦嚇。大家聽過佢古仔啦嚇，即係佢斗篷啊，俾咗窮人分享嚇。咁跟住咧就呢一位咧就係額我略教宗啦，佢都係用治理世界啊，佢就係將天主嘅福音咧，就用嚟咧去治理世界，成個世界就成為天國嘅預象，同埋將歷史好多聖人嘅足跡咧寫翻低嚇，成為一個傳教士嘅見證啦，都係。咁佢就咁最後呢一張咧就係嚟我哋嗰個聖 Michael 啦，就係護守住我哋所有嘅天主子女。咁我就用呢一度咧去街同聖母作慈悲主日嘅結束，你哋夜晚黑，我喺溫哥華就係早上嘅。咁我哋以呢度咧開始咧去做一個今日我哋 Catcast 聚會嘅結束啊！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聖彌額爾總領天使，佢係天主子民英勇盡職嘅守護者。撒旦曾說我不服侍，咁啊聖彌額爾總領天使就話啦：誰能肖似天主啊？他擁有大能同埋信服呢個天主，他深愛世人，是我們與罪惡爭戰嘅守護者。咁喺呢度咧都知道聖母瑪利亞喺啟示錄嗰度啦，都係同呢個總領天使合作啊，最後要將基督嘅慈悲能夠戰勝魔鬼，呢個都係天主救贖嘅最後嘅終局。讓我哋跟隨聖母教會嘅母親忠貞於教會嘅生命，同埋咧忠貞於耶穌基督，配合總領天使嘅力量，讓我哋每一刻都能夠戰勝罪惡，直到呢個永恆戰勝我哋嘅私慾戰勝呢喺戰爭裏面咧停止讓人有和平有愛。咁我哋最後咧，我再唱一次何處有人，何處有愛，何處有人，天主必常在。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救主慈悲，為我等祈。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OK，晚安啦吓，拜拜。拜拜，再見。係，再見，拜拜，Louis，再見。拜拜，Ken，好。